聽到兩個姊妹嘅分享啊，就係一個係 Pastor Grace 嘅分享，跟住一個 Michelle 嘅分享。Pastor Grace 分享啦，我諗到咧就係上帝嘅話語將佢漂白咗，明白嘛？上帝嘅話語將佢漂白咗，因為佢講佢係曾經係黑社會啊嘛，咁咪將佢漂白咗佢。Michelle 嘅我就記住喺心裏邊啦，俾我好大嘅一個嘅衝刺嚇。詩篇91，應當歌頌居錫安的耶和華，將他所做的傳揚在萬民中。所以我今日嘅呢個今天早晨嘅一個主題咧，我係講係去説他的故事。他係邊個咧？耶穌。他係耶穌啊，向於是啊，他嘅係耶穌。你知唔知？我唔知你哋有唔有察覺到咧？就係近來咧，好多個地方啊，食嘅地方又好，食肆又好，或者係玩嘅地方又好，打卡嘅地方都好，好多都有啲背後以某一個嘅故事咧嚟去推佢上去另外一個高峰嘅喎。例如話 OK， 易拉行啊，係嘛？易拉行以前個故事係籍籍無聞嘅啫嘛，但係問題係自從可能佢係抄馬六甲嗰個嘅 Yonge Street 㗎啦，然之後將佢整個個 concept 咧就放落去易拉行，然之後將佢發展，就配合易拉行以前嗰啲故事咧，就將佢炒起咗去啦。但係問題係，生活基督徒啊，基督嘅信仰者咧，其實講故事啊，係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專利嚟㗎。弟兄姊妹，你哋知唔知啊？俾我哋嘅專利嚟㗎，係啊。所以我哋要去不斷咁樣去説他的故事。所以下個星期咧，我哋就星期二咧，就係我哋就係進入去呢個嘅農曆新年嘅年初一啦。咁喺呢次咧，我就預祝大家咧就係在主內蒙恩，然之後咧又有願主嘅眼目，願主嘅眼目從歲首到年終都看顧住大家，係咪？係咪？嗱，咁咧，我今日嘅分享嘅信息咧，就唔係講有關新年個信息，係我要同你哋分享嘅就係推動教會履行教會主題嘅使命，聽得明嘛？聽得明嘛？係推動教會履行教會主題嘅使命，係傳揚佢嘅故事。咁我哋一齊思考一下，可能我彼此咧得着一個勉勵，付諸行動。嗱，教會今年嘅主題係咩咧 ？Hello， 得地為業。蒙恩得力，得地為業。嗱，呢個得地為業呢個概念喺邊度嚟嘅咧？約書亞記啊 ，Joshua。當年耶和華係以佢嘅話語指示約書亞同埋佢嘅子民以色列人，要過約旦河進入應許之地，即係迦南地。然後咧，以兵器強奪佔土嘅行動嚟嘅，得地為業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就傾呢個得地為業。咁呢個地嘅意味係咩意思咧？呢
呢個地啊，個地係意味係咩意思？佢嘅意味係乜嘢咧？個地，佢係實體嘅地咧，或者係有另外嘅別意咧？其他嘅意思咧？嚟，我係以我自己本身即係個神學咧，去詮釋一下，佢嗰個嘅得地，佢嗰個含義。Alright，嗱，我認為咧就係咁嘅，就係藉著本堂上岸18 Shekinah Church， 仲有咧就係 Sunway， 仲有咧就係 Central， 呢三個聚會點咧，把上帝嗰個國度擴展，而擴展咧就係得地嘅實在啦。擴展就係得地嗰個實在。嗱，我哋得地咧，當然唔係以刀槍為我哋嘅武器，約書亞係啊，但係我哋唔係以刀槍為我哋嘅武器。咁我哋嘅武器係咩咧？我哋嘅 weapons 係咩嘢咧？我哋嘅武器係咩嘢？嗱，呢個得地為業呢個意念咧，係絕對Shekinah Church 呢個得地為業呢個嘅意念係絕對係有上帝嘅旨意嘅，係絕對係有上帝嘅旨意，同埋加上所有弟兄姊妹 Pastoral Group 一齊，我哋咁樣一齊嚟去禱告，而我哋嘅武器。大家，我哋嘅武器係咩咧？就係上帝嘅話語。我哋嘅武器就係上帝嘅話語。上帝嘅話語就係福音，就係佢嘅故事，就係訴說耶穌嘅故事。點解咧？因為福音係上帝嘅大能，福音係上帝嘅大能。上帝嘅話語能夠創造，上帝嘅話語能夠顛覆，上帝嘅話語能夠轉化，係咪大能啊？阿們嘛。所以呢啲嘢顛覆啦，轉化啦，創造啦，一直都喺度發生緊嘅。如果你哋稍為有注意下目前嘅所有一切嘅局勢，呢啲所有一切嘅嘢都響度，上帝嘅創造係冇停止嘅。你冇係翻去 Genesis Chapter 1咁讀完咗，哦係啊 creation 算就冇，唔係嘅。上帝嘅創造，上帝嘅顛覆，上帝嘅轉化，不斷咁樣去發生緊。我哋需要有一個嘅敏銳嗰個心，好似 Michelle 咁樣，同上帝嗰種咁嘅 relationship， 嗰種關係，我哋就可以察覺得到，我哋就可以 smell 得到佢嘅創造、佢嘅顛覆、佢嘅轉化，仲有好多嘢。嗱，今日咧，當我哋講起嘅故事或者係傳福音咧，我今日咧就唔同你哋講傳福音嘅嗰種方法論啦。因為如果你要知道多啲有關嘅方法論嘅咧，我哋教會咧有一本叫做《生命手冊》，攞翻一本去讀，裏邊咧有4個 chapter 就講傳福音嘅。所以方法論咧，我就唔同你哋講啦。咁我同你哋講咩咧？我要同你哋講下傳福音嗰個概念，我要同你哋講下傳福音佢嗰個重要性，我要同你哋講下邊個應該要回應呢個嘅重要性。Pastor Eric 咯，國豪咯 ，Pastor Joe 咯，Pastor Grace 咯，唔關我事，係咪啊？牧師嘅事咯。傳道嘅事咯，或者我哋好似
睇翻細時候嗰個嘅邊個啊？細時候嗰個邊個啊？我在這裏嗰個咧，撒母耳啊。當耶和華叫佢嗰陣時，我在這裏。所以當我哋講傳福音嗰陣時，教會同我哋呼籲、鼓勵我哋一齊傳福音嘅時，Michelle 講嘅，你望左望右望前望後，上帝與你同在啊！但係當我哋教會叫你哋去傳福音嘅時，望左望後望你咯，唔係我，佢。嗱，喺呢度咧，我仲未傾呢個講耶穌個故事之前咧，我要稍微同你哋講一講另外一個嘅課題啊。邪惡真實嘛？個個都岌頭㗎喎，邪惡係真實㗎喎，係嘛？邪惡真係真實㗎喎，點解咧？因為係從亙古到而家都係冇停過㗎。我哋如果每一日翻開個報紙，你哋仲有邊個仲有睇報紙㗎？冇人睇報紙㗎嚇，冇啊，有啊。我而家係睇電子版嘅報紙，仲係有睇報紙。但係如果有一日報紙佢冇埋邪惡嘅咧嘅事情咧，真係新聞啦。係有埋邪惡嘅事咧，唔係新聞嚟嘅。佢冇埋邪惡嗰時真係新聞，真係新聞啊，係嘛？所以嗱，我哋睇到就係咩咧？點解咧？我哋認為真實邪惡係真實，因為佢係我哋肉眼睇到，我哋耳朵聽到個邪惡嘅事情。所以咧嗱，就係我稍微舉咗兩個例子俾你。第一個例子係咩嘢咧？二戰嗰陣時，即係 World War II 嗰陣時，希特勒或者係有啲人叫希特拉，係嘛？佢反人道嗰個行動，佢殺咗幾多猶太人啊？佢屠殺咗幾多猶太人啊？知唔知啊？600萬啊！600萬嘅猶太人，希特拉 World War II。第二個咧，另我個人認為啊，或者你都要同我有個同感，就係咩咧？喺人類嘅歷史上咧，係最邪惡嘅就係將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。人類嘅歷史上最邪惡一件事，我個人認為係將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。嗱，呢兩件事咧都有一個共同點嘅喎，就係咩咧？死嘅都係猶太人，600萬嘅猶太人被釘十字架嘅猶太人，耶穌。嗱，600萬人攞去嗰個嘅 gas chambers， 俾毒氣毒死佢哋咧，或者開槍打死好多呵。如果你又去以色列，你又會睇到一個個 museum， 放置好多嗰陣時猶太人走難嗰陣時嗰啲嘢。600萬人係一個令人非常痛心，並且一個極為邪惡嘅事嚟嘅，係嘛？亦都喺嗰件事裏邊咧，令到好多人在信仰上跌倒。咩？佢翻諗，上帝，我信靠你，呢件事發生嗰陣時，你響邊處啊？令到信仰跌倒。另外一個咧就係猶太人，一個猶太人佢嘅死咧，
就為人類咧帶來無窮嘅震撼，為人類帶來無窮嘅震撼，使到人類咧擁有永恆嘅盼望。救恩，咁我問你咯，救恩你睇過咩？救恩係咪好抽象啊？救恩係真㗎？救恩係真㗎？頂住咪救恩係咪真㗎？點解你要講係啊？你唔係好抽象咩？你睇過咩？邪惡我哋肉眼睇，耳仔聽，但係救恩好抽象喎。我認為點解你哋講係真嘅咧？點解你哋認為救恩同埋邪惡係一樣咁真實嘅咧？點解啊？點解你哋認為救恩係咁真實嘅咧？我哋一定係要確信救恩係咁真實，而且沒有任何嘅質疑。信，沒有任何嘅質疑，因為呢位歷史嘅耶穌，佢嘅生，佢嘅死，佢嘅復活，就係成就我哋救恩嘅真理。呢位歷史耶穌，佢嘅生，佢嘅死，佢嘅復活，就係成就救恩嘅真理。而且成個嘅故事，從耶穌出嚟去佢嘅侍奉，去呼召門徒，到佢從墳墓復活，到佢從墳墓復活，整個嘅呢個嘅耶穌嘅故事，都係啟示耶穌個榮耀。頭先我哋不斷咁樣去唱，不斷咁樣去榮耀上主嘅名，不斷咁樣去高舉上主嘅名，就係咁嘅原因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有時咧 Michelle 頭先都有講，有時我哋咪麻木咗咧。有時我哋做咗好多年嘅基督徒 ，week in week out，week in week out， 係咪好麻木咗啊？究竟我哋翻嚟做崇拜，聚埋一齊嗰陣時，見到弟兄姊妹 high five， 然之後上去食個午餐，跟住翻啊，佢麻木咗啊，冧咗啊！上主你向邊處我都唔知喎。上主你嘅名係咪叫做耶穌啊？或者係 YHWH Yahweh？ 我唔知，我唔記得咗。呢位歷史性嘅耶穌唔係抽象，係歷史曾經人類嘅歷史上出現嘅耶穌，佢嘅生、佢嘅死、佢嘅復活，使到我哋相信佢得着一個救恩。我哋就係要榮耀佢，我哋就要講佢嘅故事，弟兄姊妹。我哋就要講佢嘅故事。我哋聽到有啲食肆咁扮喺講佢嘅故事，點解我哋身為一個耶穌基督嘅跟隨者、信仰者，唔識得講耶穌嘅故事呢？因為當我哋講佢嘅故事嗰陣時，就係講佢嘅福音嗰陣時，就使到凡係令人相信呢個故事，悔改、認罪、接受耶穌基督生命嘅主，接受耶穌基督就係嗰個救主，生命嗰個主。當上帝再次臨到審判嗰陣時，不致滅亡。凡相信這事，認罪悔改，接受耶穌基督是救贖主，是生命嘅主，當上帝嘅審判臨到嗰陣時，不致滅亡。個問題係
點解基督嘅信仰者需要傳福音呢？出埃及3章10節佢話：現在你去，我要差派你到法老那裏，把我的百姓以色列人從埃及領出嚟。呢個係一個好典故嘅聖經故事，荊棘耶和華摩西。當耶和華去呼召摩西嗰陣時，摩西有好多嘅疑慮。我哋從嗰個故事我哋睇到咧，就係摩西係唔願意，摩西唔願意。點解咧？佢好多藉口推搪，即係講話望前望左望右前後，你哋唔係我。推搪，佢甚至同耶和華講咩咧？我係絕口笨舌啊！我係絕口笨舌，我唔識講嘢啦，我淨係識講咩咁嘅啫。佢唔識講話咗，佢甚至係咁講啊，絕口笨舌。佢呃到人咧，呃唔到耶和華。我外婆嚇人。我自細同我外婆長大，我同我外婆邊學識講客家話。我外婆死咗幾十年，我而家都依然仲識講客家話嘅，係唔流利啫。所以摩西呢一段咁嘅生命，我唔多講啦。呢段個古仔下，摩西響呢一段嗰個生命。我哋可唔可以從一段嗰個嘅生命，摩西一段嘅生命，睇到我哋嘅影子啊？睇唔睇到我哋嘅影子啊？哦，唔係我啦，我唔得啦，我唔識分享啊，牧師，我唔識分享啊 ，Pastor Eric。其他人啦，佢扮得講話啲啊，唔係我啊，我唔得啊。我哋係咪依然仲喺度揾緊藉口，或者係我哋成為知識的巨人、行動的侏儒？即係話每一個星期日你翻嚟教會崇拜、敬拜上主、聆聽主嘅話語，哇！全部嘅知識入晒頭腦，入好似 sponge 咁樣啊！入晒去，變到底，整到你個頭咧大，但係身體細細。點解身體細細咧？因為冇做嘢，所以話知識的巨人，行動的侏儒。有唔有 Pastor John 或者係 Pastor Grace？你哋有唔有耳朵？有啲咁嘅會眾咧，你聽到嗰陣時，聽，不斷咁寫你咩啊？寫你呢方面錯咗，寫你呢邊錯咗。哇！呢邊你講唔啱，哇！呢邊都好似出現問題。啲聽道精啊，知唔知咩叫聽道精啊？因為佢哋真係扮得好，扮喺聽道咗。Pastor Eric， 你講嘅去説他的故事，我知你講耶穌啦，又係講耶穌啦，傳福音啦，我知。但係你叫佢做耶穌老師，唔係我，總言之係人哋。摩西嗰種推搪，摩西嘅嗰種嘅疑慮，有唔有你嘅影子？彼得前書2章9節佢話：唯有你們是被揀選的一族，是君尊的祭司，是神聖的國度，是屬上帝的子民，係要叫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。我哋好熟噶呢段經文，
真係好熟。但係我哋往往忽略咗咩咧？忽略咗個後段嗰個。一般上我哋講話，你哋係揀選嘅一族，你哋係君尊嘅祭司，係神聖的國度，係屬上帝的子民。下邊嗰節下邊段要叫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美德，冇講 incomplete， 冇講。你知嘛？我哋忽略喺呢一段，我哋睇到咧就係乜嘢咧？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尊貴嘅咩咧？我哋有一個好尊貴嘅特權嘅，就係咩咧？個尊貴嘅特權係咩咧？就係叫咩咧？就係要叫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。呢段嘅經文咧，無可係確認咩咧？確信你同我係有嗰個咩咧？祭司嗰個教義。但係問題係，上帝也期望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宣揚耶穌基督，宣揚你們白白地得來，也要白白地給人。馬太福音10章8節。我哋嘅態度應該係點嘅咧？我哋嘅態度就係我哋深深咁樣去體會咧，我哋而家目前身邊所有嘅一切都係白白得嚟嘅。我哋應該咩咧？我哋應該要心存感恩，因為白白得嚟嘅。所以我哋唔會理會係理所當然。我而家坐擁咁多嘅嘢，理所當然，我靠我雙手嘅，所以咧，佢唔係白白得嚟噶，係我付出嘅努力噶。上帝一刻將你嗰啖氣一攞翻，你乜都冇。所以我哋唔好以為咧就係咩咧？呢啲所有一切嘅嘢咧，係我哋自己爭取，而係我哋自己本身嘅爭取咧，而我哋唔願意同人哋分享，我哋唔願意同人哋分享，呢個係好大嘅錯誤。所以如果我哋知道，肯定知道我哋白白得嚟嘅，我哋又要白白咁給人咧。咁我哋分享，我哋去傳講，我哋去講佢個故事嗰陣時，就係為咗他人得益處。佢個得嘅益處係咩咧？就係佢將會領受福音，福音嘅種子將會臨到佢生命。呢個咧就係上帝嘅大能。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想傳福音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會為福音而羞恥，我哋每一個人都好想見證福音，但係又唔知點樣去踏出嗰一步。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咩咧？響嗰個門徒訓練嗰邊咧，我都有講過，我有分享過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往往係咩咧？恐懼啊 ，fear， 恐懼。但係戰勝恐懼係咩咧？要戰勝恐懼，當然我哋要得着上主嘅能力、聖靈嘅幫助，係嘛？但係向人個層面嚟咁講咧，要戰勝嗰個恐懼就係咩？操練。就係操練。嗱，我都知道咧，就係而家教會咧係有一個 program，sort of program， 刻意咁樣製造一個時段，俾你哋出嚟呢邊講見證。頭先 Michelle 講，
我以前先嚟到教會，成日坐住背後拉尾，我都係成日坐住背後拉尾嘅。我唔要講話，唔係好似佢老豆咁樣噼哩啪啦噼哩啪啦，佢老豆好慢嚟講嘢。係老豆喺邊度啊？病住啊！我冇講你啊，冇講你，冇事，係嘛？咁乜嘢令到佢今時今日沒有任何準備之下，可以上台向呢邊講一番咁有鼓勵性嘅説話呢？弟兄姊妹，答我啊！除咗 Michelle 唔可以答之外，答我咩原因呢？你肯俾上主使用，從上主祈求俾你信心，然之後咧多啲出嚟，病住響拉尾，好似以前咧，先我見到去 Michelle 嘅妹啊，病響拉尾做副唱，阿敏再前啲嚟。但係 Michelle 多幾日 ，Michelle 喺 Australia 可能佢企住上前邊噶啦。阿 Man 係嘛？操練啊，操練。所以我認為教會係做開一個好啱嘅一個 program， 刻意咁樣去撥一個時段出嚟，俾你出嚟講見證。呢個就係操練啊，弟兄姊妹，呢個係操練。我講一個故事啊，信心除咗 Michelle 個故事之外啦嚇，頭先我淨係聽 Michelle 嘅故事啊，信心操練。我一個頂 Kel 係有一個仔 Down syndrome 糖黐兒啊，接近20零30歲啊！我識佢好耐下，但係就好少同佢家人咧一齊食飯。咁我嗰日同佢一齊食飯嗰陣時，佢個仔仔係響試個 Down syndrome 個仔仔響試，佢喺度食有骨嘅雞肉喎，有骨雞肉啊！哇，食到舐晒咯！哇，幾好味道啊！我問佢個爸爸。你咁放心嘅？因為佢個 Down syndrome 係咪係理解力好弱、好差嘅，但係好聰明嘅一個人嚟嘅。佢嘅肢體嘅 coordinations 咧唔係幾好嘅。佢見到我 Pastor Eric 係咁樣樣 ，Pastor Eric 咁樣樣嘅啫。當我見佢食雞肉，跟住我問佢阿爸：呢濕碎嘅咯，食雞肉，食魚都得啊？啊！我講魚個骨咁幼細，掂啊！佢講點解唔掂？我講你點樣去訓練佢啊？我細個我哋就 remind 佢呢個骨小心啊，小心啊！我哋俾個信心佢，佢就慢慢咁樣練啦。慢慢咁知道，咁信心操練。嗱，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未能見證福音嘅大能，所以咧我哋咧就係，我知道耶穌對我好就得啦，我知道耶穌錫我就得啦，我知道我親近耶穌就得啦。但係我仲未知道福音嘅大能，唔知道福音嘅大能，未能見證福音嘅大能。但係如果我哋見證福音嘅大能咧，我哋就會深深咁去感受到，深深嘅咁樣去深思到福音嗰個奧秘。你嘅理性係解唔到嘅嗰種奧秘，嗰種大能。所以
當你體會得到福音嗰個大能嗰陣時咧，你就會體會得到呢個世界認為不可能的事咧，其實成為可能嘅事，成為一個可能偉大嘅事。所以為咗咁，我哋就一定要快馬加鞭。咁你係馬年啊嘛，係嘛？我哋係馬年啊嘛，係嘛？快馬加鞭啊！我哋傳福音，講呢個故事。嗱，咁我又會 show 一啲呢個世界嘅歷史咧，稍微俾你認識一下，知道一下個福音嘅大能。頭先我講啊嘛，福音嘅大能係可以顛覆咩咧？顛覆霸權。嗰個霸權係做咩嘅咧？係種族主義嘅霸權。南非嘅黑人同白人嗰個隔離 apartheid。Desmond Tutu 大主教。Nelson Mandela 一個咧就係宗教嘅 ，Desmond Tutu 係宗教嘅 ，Nelson Mandela 係政治家，兩個都返去天家啦。Desmond Tutu 咧就係呢個聖公會嘅一個大主教，響南非。Nelson Mandela 咧就係Methodist 嘅，佢係政治家，坐開27年，俾當其時白人嘅政府困咗喺個島嗰邊27年。響坐監嗰陣時咧 ，Desmond Tutu 佢唔係政治家，兩個佢哋係咩咧？佢哋鼓吹咩咧？非暴力。佢哋係履行耶穌基督嘅教導。我哋要顛覆呢個嘅政權，但係唔可以用暴力。做到最後咧，整個嘅南非個政權白人當政，輸咗。Mandela 就係做咗總統。可以顛覆上帝嘅話語，佢哋就係緊守上帝嘅話語，即係福音，幫助貧窮社會個人或者係組織。William Put Salvation Army 救世軍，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 Mother Teresa 德蘭修女，睇過一句説話咯。Alright， 呢度我所知道咧，就有兩個三德嘅，我自己啦，講我先知道三德，宣教學校，宣教士佢哋嚟到馬來西亞嗰陣時咧，就係帶住福音嚟啊！仲有啦，聖母啦，好多啦 ，Anderson 啦 ，St Michael 啦，太多啦。我就偏愛三德啦，所以我將三德嘅相放喺度啦，因為佢係我母校啊嘛，冇偏心啊，係咁啊！上帝嗰個話語造就好多人，上帝嘅話語真係造就好多人。上帝嘅話語真係幫助好多人，上帝嘅話語真係有咁嘅大能㗎，弟兄姊妹，冇諗住淨係嗰幾句説話。嗱，呢三樣嘢，嗱，我講下我自己本身嘅見證啊，見證上帝嘅話語個大能。我個見證咧就係我自己本身唔係牧養，唔係牧養教會，係牧養
監獄裏邊的人，坐緊監嗰啲人，我睇到佢哋一啲個人嘅生命嘅一個轉化，真係噶，個生命嗰個轉化，有時你意想不到。有一次我哋去卡爭，係嗰個復活節，我相信我哋同有其他啲當中有分享過一個故事。復活節我哋唱一首歌，唱幾首歌，其中有一首呢就係奇異恩典。奇異恩典唱完咗之後，我唔知做咩，因為我哋分咗三組人啊，三組人係3個星期唔同噶。每一個星期我哋都入去嘅。頭一組呢就係英文，亦都係唱過3首歌。第二組就係達米爾文，亦都係唱過3首歌。第三組輪到我帶領。第三組因為係華人嘅，我帶領，亦都係唱奇異恩典，仲有2首歌。但係唱完開之後，我唔知做咩嘢，聖靈感動我就將奇異恩典嗰個嘅歌詞，我逐句我去解釋，我亦都講寫呢首歌嘅人係邊個，佢曾經做過啲咩嘢。散咗會之後，一般上咧係大節日咧，我哋一定係有買嘢俾你食嘅。經過監獄嘅批准，咁樣有一個同我差唔多咁年紀嘅，佢係律師嘅身份，佢係律師嚟嘅 lawyer， 但係仲喺 CPT 即係講係商業罪犯啊。佢講係行埋嚟同我講，牧師，如果唔係上帝放響我呢邊，我係聽唔到福音。如果唔係上帝放響我呢邊，我依然仲係盲嘅。而家我睇到啦，上帝嘅話語，我哋不要為上帝嘅話語羞恥。我哋要認為上帝嘅話語係大能。Dr. Sell 上個星期日，我星期日晚上咧有啲分享，佢講佢見過好多好醜陋嘅人，好 ugly 嘅人，我都見過好多所謂quote and unquote醜陋嘅人，不被社會接納、不被愛的人，就向監獄。當中有咩呢？有毒販，有咩呢？吸毒者，有咩呢？殺人犯，仲有咩呢？死囚，仲有咩呢？商業犯。有一個嘅殺人犯，喺我臨走嗰陣時，梅督派我翻嚟太平嗰陣時，佢臨走嗰陣時，佢畫開一幅畫俾我，年輕人20幾歲，殺人。上帝嘅話語就係咁樣轉化佢。佢哋喺監倉裏邊有小組，我哋已經係栽培到啲小組喺監倉。我哋冇嚟嗰陣時咧，佢哋依然喺裏邊分享。佢分享一段故事咧，就係耶穌做教導，門徒咧就係喺度聽耶穌教導。佢就係憑着佢聽過嗰個故事同埋啲字，就將佢畫成一幅畫，就係耶穌喺度教導。門徒喺度聽，佢送喺邊個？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要好清楚知道，我捉到好實，我哋真係要捉到好實。
上帝嘅話語，耶穌嘅故事係幾咁真實，唔係虛構啊！耶穌絕對唔係虛構。總嚟講呢，就係我哋分享福音嗰陣時呢，對方個背景，我哋唔係我哋考量嘅因素。對方個背景唔係我哋考量嘅因素。All right？ 我意思即係話呢，上主感動你同嗰個人要分享福音，你就分享福音，上主會帶領你。但係我亦都要講一樣嘢俾你聽呢，就係如果你當中亦對於 M 有負擔 ，M 係邊個啊？係我哋嘅友族。Right？ 傳福音俾佢哋，你有負擔，你要準備好你自己本身嘅心態，而且亦都要祈求上主賜你多方面嘅智慧。點解呢？因為 Pastor Raymond Call 佢嗰個危機依然係存在㗎。我哋要小心下。嗱，當我哋分享福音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分享上帝嘅大能，我哋係要忠心咁樣去分享上帝，我哋要忠心嘅分享，總會有人信嘅，總會有人信，而且個福音咧，本來咧就係上帝救恩嘅大能，我哋唔係仰賴我哋自己本身嘅口才有幾好，或者我哋點樣去說服呢個人。熬去，不斷咁熬去，你要信啊，你要信啊，信耶穌，信耶穌，唔係咁樣啊，唔係咁樣，唔係靠我哋自己本身嘅口才有幾好，我哋嘅能力，唔係，我哋係要同上帝同埋你嗰個嘅對象，個對象和好。所以如果講話你哋要去講方法論嘅話咧，或者係有一日你哋有咁嘅時間嘅，可以同我約定一日，我哋講下啲方法論。嗱，點解咧？唔係靠我哋自己本身咧，係因為嗰種能力係邊處嚟嘅咧？佢能力喺邊度啦？佢能力就係耶穌基督嗰個嘅信息。能力就係耶穌基督嗰個信息，所以變咗我哋咧，只要係默默咁樣去傳揚，默默咁樣去傳揚，就可以令到有啲人咧係確信，有啲人咧就會有反應。我哋要得地為業，耶穌基督咧嘅福音就係我哋嘅武器，傳講福音咧，係我哋嘅行動，有晒噶啦！我哋係有來自天國嘅武器啊，爭在行動啫。新的一年，新的展望，阿們，阿們就要去做咯。所以咧。得地為業咧，就係成為我哋嘅2026年嘅推動力，唔係口號啊，弟兄姊妹，好厭倦咗噶啦口號，厭唔厭倦啊？你哋成日嗌口號厭倦冇啊？疲累冇啊？我嗰晚黑上個星期日晚上，我出席一個嘅 gathering fellowship， 有一個姊妹講，因為牧師 Pastor Grace 問佢，做咩你咁多嘢，你做咁多嘢嘅，你做咁多嘢嘅？你知嗰個姊妹講咩啊？佢講，牧師，如果我唔做啊，我好攰啊！哇！
佢個係佢嘅分享，佢講佢冇嘢做，佢會好攰啊！我係退休牧師啊，我都聽到我都流晒口水啊！我係退休牧師，我聽到呢句説話都流晒口水啊！你明白我講咩冇啊？大家會唔會咁樣講啊？我唔去傳福音，我好攰啊！謙唔謙咁講啊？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呢個傳福音嘅種子啊，可唔可以深深咁樣埋喺你心，然之後咧你付出一行動啊？最後去説他的故事，呢個去咧喺我呢個主題嘅裏邊咧，係一個好簡單嘅動詞嚟嘅啫，係一個好簡單嘅動詞。但係如果喺馬太福音28章19節咧，就唔簡單啦。佢有一個命令 ，is a command， 命令式㗎。喂，我睇呢個去字啊，要將佢嘅 colour 咧換咗佢啊，換咗顏色佢啊，去突顯起個去字 ，is a command。上個星期 Pastor Henry 都喺度講，去 charge 咗 charge 去。牧師代表耶穌 charge 你哋去。我嘅主題去係一個好簡單嘅動詞，但係耶穌嘅去唔簡單，唔簡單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必須以上帝所賜俾我哋嘅各樣嘅恩賜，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恩賜。迫切嘅禱告，祈求聖靈加添能力，使到咧我哋每一個都去把福音講傳，響上帝嘅裏邊沒有難事，阿們。最後耶穌講咩咧？耶穌講話，所以咧，凡聽了我這些話又去做的，好比一個聰明人把房子蓋在磐石上。耶穌又說：你們既然知道呢啲事呢，若是去實行，就有福了。阿們。天主，我哋感恩，主你賜我哋一個嘅星期，今一天嘅返到嚟你嘅聖殿。你唔單止以詩歌嚟讚美榮耀高舉主你嘅聖名，嚟到有一段嘅時間為聆聽主你嘅話語。求主你嘅話語不但止我哋淨係聽咗，但係我哋要去履行你嗰個話語，你嗰個教導，使到萬人多人聆聽到主你嘅話語。從3個聚會點 Shekinah Church、Sunway、真德龍呢3個嘅聚會點，不斷咁樣去將你嘅福音去廣傳出去，就係得地嗰個嘅概念。我主祈求主你幫助住我哋，加添我哋力上加力，使到我哋能夠可以不斷咁樣去傳揚主你嘅話語，使到我哋唔係淨係單單翻到嚟去聆聽主你嘅話語，而係履行主你嗰個話語，實踐之行動。主你祝福我哋每一位，祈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我哋非常感恩Pastor Eric 幫我哋分享咁好嘅信息，好精心嘅去分享呢個推動教會點樣去完成大使命啊！好感恩咁樣呢個時候，我哋大家企立好嘛？我叫敬拜團行前嚟，我哋要用一首歌結束嚇。我聽到一句説話就係：我哋可以宣揚神嘅呢個福音咧，係我哋嘅好尊榮嘅特權嚟噶。
你可以代表神啊，去幫人哋講呢個創造天地萬物呢個神啊個福音啊，係一個非常榮耀嘅事啊！盼望我哋新年嘅時候咧，真係覺得呢個你係一個能夠改變其他人生命嘅一個咩啊？叫做咩啊？祝福啊！呢個器皿啊，你可以神咩白白得你就白白俾出去嘛，係嘛？再前一節仲個犀利嚟講，話你可以醫病趕鬼，使死人復活，行神蹟喎！呢啲你有嘅喎，呢啲唔係你有嘅，其實係神白白俾你嘅。你有呢個能力嗬，醫治病人啊，使釋放行神蹟奇事，都係神俾我哋嘅特權嚟嘅。哇！你諗唔諗到你係好犀利啊？幫你隔離嗰個，你好犀利啊！你真係好犀利㗎！你有呢個醫病行神蹟嘅奇事啊！有呢個福音嘅特權啊！今日神好似向一啲人講説話啦。你曾經或者係你仲未有好深嘅經歷神嘅恩典，因為頭先 Pastor Eric 講嘅時間遲開少少啊，但係我覺得好重要有一點就係，當 Pastor Eric 講係咪？點解我哋唔傳福音？第一嗬，因為我哋又恐懼，我哋驚，我哋唔知點樣講，又驚人哋拒絕，又講人哋鬧，係咪啊？第二咧就係，當我哋我哋自己本身嚇未經歷過福音啊，我哋未知道呢個神有幾偉大，有幾愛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又唔敢傳噶啦。等我哋盼望點樣解決呢個恐懼嘅問題咧？頭先所講嘅就係你要操練啊！你要操練，你唔使驚，因為你俾一個永恆嘅盼望人哋嘛。呢個最好嘅禮物嚟啊！你新年啊，你包幾大個紅包都冇用噶，即係暫時係有用 ，sorry 啊，有用，包多啲有用嘅。但係啲係暫時性啦，我係最開心噶，唔係呢啲外在啊擁有，係呢個永恆嘅有耶穌嗰種福樂啊喜樂啊，今日若果係你愛更多嘅經歷神嘅，經歷神嘅恩典嘅，你可以行出嚟，就因為好多牧師會為你禱告嘅。跟住第二嘅咧，如果係今日你仲未信耶穌嘅，你仲冇領受呢個祝福嘅。呢個永恆嘅盼望嘅，呢個咁喜樂啊，呢個傳言啊，祝福嘅傳言啊，你亦都可以行前嚟我哋為你禱告我哋唱一首。